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聽飛達媽與卡樂 B 嘅頻道，我係飛達媽。好多小朋友咧都會有一兩樣依戀嘅物件嘅，有啲會係小被被啦，有啲會係公仔啦，有啲會係毛巾啦。而卡樂 B 喺3歲之前依戀嘅物件呢，就係奶嘴啦。呢個講一講個 fun fact 俾大家。因為卡樂 B 細個嗰陣咧，佢唔係好識講嘢嘅，同埋佢講嘢咧會有啲奶音啊，有啲 BB 話，所以佢會將奶嘴咧講成嘅嘅。咁我都唔知點解佢會講到差咁遠嘅，但係總之嘅嘅就係奶嘴啦。我知道其實食奶嘴咧係唔係幾好嘅，因為一嚟對牙齒嘅發展唔好啦，市面上係有啲奶嘴咧會標明話防哨牙嘅。但係其實我事後睇翻卡樂 B 啲相，即係食緊奶嘴咧，同埋戒咗奶嘴之後嘅牙齒排列咧，係真係有分別噶。食奶嘴嗰陣咧，啲牙真係好似哨哨地噶。咁第二咧，點解我話奶嘴唔好啦？就係因為佢會影響到說話能力，因為你食得奶嘴多，咁嘴嘅喐動少咗，咬字咧就會可能唔係好清晰。所以我哋好早咧就想卡樂 B 去戒奶嘴嘅，但係點解我哋都仲係要拖到3歲先幫佢戒呢？因為我哋唔想硬碰硬，即係我唔想好強勢咁樣逼卡樂 B 去戒，我哋想揾機會用溫和啲嘅手法去幫佢戒。所以我同爸爸啦，好早就一致決定噶啦，當佢舊嗰啲奶嘴用爛咗，就唔再買奶嘴。所以喺最尾嗰陣咧，卡樂 B 有2個好舊嘅奶嘴嘅，一個係粉紅色，咁佢就用嚟食嘅；另一個綠色就係因為個頭爛咗啊，佢就愛嚟捽嘅。咁呢2個奶嘴咧，因為用得太耐啦，洗完又洗，都好污糟噶啦。其實因為洗極都洗唔乾淨啦。咁我見喺個奶嘴邊度咧，就積咗一條塵條出嚟，咁我就即刻撩出嚟啦，就半嚇佢咁話：嗱，你睇下個嘅嘅有蟲蟲啦。咁佢見到之後咧，佢係真係驚一驚嘅，同埋佢唔敢再食嘅。咁我就再乘勝追擊，就說服佢，不如掉咗2個嘅嘅佢啦，因為都有蟲蟲啦，食落肚會肚痛噶。咁之後佢最尾咧係有親手掉到個嘅嘅嘅。咁掉完嗰一刻啦，咁佢當然有喊啦，因為始終個奶嘴伴隨咗佢咁耐啦。但係我感覺到佢喊嘅原因咧，就並唔係要掉嘅嘅，而係因為佢同嘅嘅已經有個感情聯繫，而佢掉嗰刻咧，嗰個感情聯繫就斷咗，係唔捨得嘅喊嚟嘅。咁當然佢間中係有問翻，我想要奶嘴喎。咁但係當我提佢，奶嘴你自己掉咗咯，你記唔記得啊？咁佢都會點點頭，都記得呢件事，咁就冇再扭計啦。咁其實我係要讚一讚佢嘅，因為當晚掉咗奶嘴之後，有好多本來佢要用奶嘴去輔助嘅事，即係譬如瞓覺啦，佢都可以即刻過渡到咯，即係嗰一晚可以即刻唔使奶嘴去瞓到覺咯。所以呢一下係真係令到我有啲驚喜嘅，即係我估唔到佢可以斷嗰個人斷得咁快，同埋佢真係話斷就斷咯，所以真係令到我有啲刮目相看嘅。咁喺呢件事上面咧，我好慶幸係卡樂 B 佢自己親手掉啦，而唔係由我或者爸爸去掉咗佢啦。如果係我哋掉嘅話咧，一嚟有機會令到卡樂 B 有陰影，因為始終係佢心愛嘅嘢啦，而佢心愛嘅嘢俾我哋掉咗，即係喺唔情願之下俾我哋掉咗，咁一定係好傷心噶啦佢。咁二嚟嘅咧，就係我驚有機會會令到佢將對奶嘴嘅癮轉移去其他物品度，咁就變相到時可能又要揾方法幫佢戒咗嗰樣嘢。咁而家我覺得呢個結果咧真係最好啦，即係 win win 雙贏。佢又戒到奶嘴，我哋又唔使用一啲好傷感情嘅方法幫佢戒奶嘴，所以真係我好開心係個結局係咁樣咯。咁下一步啦，哇呢個大工程啦，
下一步啦，我就要幫佢戒尿片啊！呢個真係好難啊！我哋用咗好多方法都唔係太得，即係 Vivi 佢叫做半成功啦，但係 Poo 咧就真係未得住，所以唉，唔知大家有冇啲 tips 可以俾到我咧？又或者會唔會有啲乜嘢輔助嘅物件，我可以買定跟住翻屋企俾佢用，幫佢戒咧？係啦，咁今集咧就去到呢度為止先啦。好多謝大家用寶貴嘅時間收聽我個 channel 啦，記得 like 我個 channel，follow 出去俾多啲人聽。係啦，同埋都可以喺 social media 嗰度 follow 下我啊，like 下我啊，或者同我傾下偈都得嘅。咁今集就去到呢度為止先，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